係叫佢好。嗱，咁呢款咧就係 Talisman 嘅第4個 edition 都未下。好啦，咁成個遊戲咧就幾多個人玩咧？咁跟翻去咧就係6個人玩嘅最多，都未6個人玩。咁成個 edition 4咧，其中一樣特別咧就係多咗好多新嘅人物，好多新嘅人物，例如啊賊仔啊、侏儒啊、粗士啊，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冇咗 Light 應該我冇記錯就係嘛。好啦，好似不嬲冇啊，上版上次冇咩？都冇嘅，冇例子。好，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如果以我所知識啦，就有咩唔同咧？今次咧就有分 alignment 嘅，得未嚇？唔同角色有唔同 alignment， 同埋玩嗰陣時咧，當你遇到唔同遭遇，隨時會變咗你做唔同 alignment。上集都有嘅，上都有㗎。有嘅。哦，咁所以啦，咁如果當你 alignment 轉咗嘅話啦，本來你攞開啲武器係要 push 先得嘅，咁你就會跌咗啲武器響地啦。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成個遊戲其實做啲咩咧？每一個彎做2樣嘢啫，一就打色仔，好低 B， 打完色就行路嘅啫。咁行路點行都好簡單，就冇得話1、2、3倒翻轉頭咁行嘅，只可以揀一個方向。好啦，咁行完之後啦，就到 encounter 即係遭遇啦。遭遇嘅話，通常跟啲地圖啦，就跟翻佢嘅指示啦。一般最 common 嚟講就係抽卡。抽卡嚟講，通常嚟講最舉例最常見就係啲打獸嗰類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啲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如是者幅地圖係點組成咧？幅地圖咧就有3個部分啦，就係最外嗰個圈，最普通㗎啦，就中間個圈，同埋最入邊嗰個圈。咁外圈去中間嘅話啦，就係通常喺外圈啦，就慢慢升 level 先啦。即係如果以我經驗嘅話，都未嚇。咁外圈去中間咧，得2個方法，一咧就係經過條橋。第二咧就係造船咁做木筏係點做咧？就要響啲森林啊，或者響啲 woods 嗰啲林地度做船嘢咁咯，就係要用一個彎嚟做船，就係咁啦。咁去到中間之後啦，又係慢慢升 level 打嘢，咁反而最難度高咧就係響入邊嗰個最內嗰個 inner 嗰個內圈啦。咁內圈嘅話咧就逐步慢慢去到呢個叫做 Valley of Fire。只有嚟到呢格先可以進入呢一個我哋叫皇冠啊，中文叫皇冠嘅地方，咁就叫做去到最後終極啦。咁去到終極上到嚟呢個皇冠嘅塔度做啲咩事咧？就係盡量逼你其他 player 要慢慢扣 hit point。扣 hit point 係點扣咧？搭色仔扣嘅。咁到時先至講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 game 就去到先講啦，真係要上到去嗰個塔頂。係啦，大家都冇先落啦。冇乜幾多個上到去嘅啫，其實。咁佢咧就一定要有 Talisman 呢卡啦。咁又係呢啲慢慢玩過先講啦，就係咁啦。一定要揸住呢張 Talisman， 係啦，先至可以進入到嗰個塔頂嘅。係啦，咁成個 game 就係盡量要人哋死，你自己留翻條命，即係。今集可唔可以打人啊？人打人？可以人打人。人打人就係打咗人嘅話，有2個結果啦。一咧就係人哋 lose 一個 life 啦，當然。第二喂冇一個生命就一定㗎啦。另外就係冇一個金，或者搶人哋一件 object， 一件 item， 就係咁啦。會唔會死啊？會死。會死好似抽過。係啦，會死嘅話，跟說明書咧就話抽到個新嘅 character， 再做個 level 啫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成個 game 就係根本就係擲色行，遭遇打。所以如果大家升咗 level 之後就去打人啊，要升咗 level 就打人。一見到你即刻開嘅。見到就嚼。快啲你買啲屎噃！咁樣話，好似話咁樣可以玩8個鐘頭㗎咁樣。就係咁啦。好，邊貓紙俾你下先。咁我哋抽啦。揸河童啫。係啦。抽嘅啫，可以亂入㗎嘛？當佢死咗嘅，當佢亂入係啊，當佢亂入可以亂入嘅呢嘢嘅。頂到我哋根本玩7個人咯。乜嘢啊？佢話咩時為6㗎嘛？佢話。哦，唔緊要啊。我你問你。你哋玩。你唔熟仔，係自己有。俾我冇，唔係俾我冇用啊！好，開始嚟抽人，乜都冇講㗎。使乜睇嘅呢個？係啊。好講要出風口之後。抽人。所以下次早啲嚟啊，8個嚟睇下。公平起見，你首先就死㗎。跟住我負責搣靚仔啦。公開㗎。好，靚女，我要俾啲人打仔，哇死啦！整一個射箭 elf 俾我啊！靚女係咪唔會俾人打㗎？冇講喎，個 special ability。靚女我至中意打靚女嘅喎。我 special 係幫人揼骨㗎喎。哇！我至中意幫靚女變嘅喎。好，搣人先，你係乜嘢？喂，自己攞個。
攞一個，你係咩？你係殺手。殺哇，正啊！我可以入，我可以入。好似殺手係新 character 嚟，上集好似冇，好似係。上集我記得係有 nice 個，我記得係好似有。冇啊，好似冇，唔係好多嘅啫。你係咩？呢個邊個女先？哇，咁性感嘅喂！係啊，低胸。你睇你唔係開個冷氣最低。低胸嘅喂，你嗰個。喂，錄晒音嘅喎。哇！個家啲好打得喎，好似個樣。好音㗎，要打啊！正常啊，你俾人打喎。咕嚕打，係玩唔得。唔係俾得好啊！呢個係交訓嗰啲。你魔法師讀緊㗎啦，唔該唔好要邊齊咳啊！係啊，你一開始有張 spell 係啊，係咪 spell 卡定多？spell 卡。你較高啲溫度咪得咯，可唔可以熄咗佢啊，高手？哦，熄咗。較緊會熄機嘅咩？你最少都要有一個 spell 喺手。如果你俾人 discard 晒，你即刻抽翻一張。哦，你撳咗熄掣啦，好似啊。mini 咪一張 spell 卡，OK，有咩功能啊？好，咁啊有 spell 嗰啲出聲嚇。一個。我有。我未使，淨寫落個寫啦。寫啦。嗱，跟翻你嘅 spell 數量，自己落啊。哦，如果你抽 adventure 卡，你可以2揀1，有一張可以掉咗佢。哦，2揀1 adventure。哦，幾矛喎呢個，但咁矛嘅。我 assassin 就識得去扣命喎。好啦，抽攞spell 卡幾嚟攞啦？我應該冇嘅，好似記得。咦？唔係我應該有嘅喎。我有。有寫㗎。spell 未？一撈都已經係一張，但係你最少都有一張。哦。咁你呢？我應該冇 spell 啦呢個人。哦。冇啊，你冇啦。你殺手計冇啦。開棋啊！你攞盒棋出嚟一。乜嘢好玩喎？冇，你係唔係冇乜嘢好玩？係你冇乜識玩啫，最多咁講。兩樣嘢嚟嘅。喂，好嚟料啦！我等多幾個人嚟，我會教嘅。教邊個？教嗰能力同佢解話你。教邊個？嗱，第一咧就係你可以。喂，呢度點樣？可以企埋一齊都可以揀打交嘅，咁你可以用全部明啊，幫人同幫自己啊。咁下邊咁你4個 level 係咩啊？就鬥意志力係嘛？嘥刀鬥嘥力啦，係咪有嘥力？ 4個拉。喂，呢啲要解唔使解㗎。嘥力喺邊度？唔係，另外呢個識四啲後你學咗㗎啦。因為你睇高啲嘛，係咯，低啲。烏屎啊！呢下邊。就係計啲使烏屎㗎啦，係嘛？係一係用力打，一係用攰咗㗎啦，係嘛？跟住咧，另外咧，你如果你用嘥力打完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喂，好分呢啲粒啦，分每人哋一個生命值交喺自己度，交翻自己度。好，睇下今次啲粒粒。咦，我好唔中意呢個啊 ，Victor，你記住喎，我中意雪糕筒啊。雪糕筒用粒落去啊嘛。係咯，咦，會靚啊呢個。嘥力攞嚟，然之後你可以一粒粒擺喺自己度啊，咦，咁近啊咯。咪係咯，靚到嘔啊！因為第三隻如果打敗咗我哋嗰隻係咁咪好多粒咯，要數啦。誒，唔係向數字㗎。哦，幾好啊！所以 BGG 咧，有人油咗做顏色啊啲字。係咯，好難睇喎。咁跟嗰啲筆啲膠嘅，咁你跟住你之後就可以用嚟擋啲㗎嘛。喺邊啊？喂，以量化嚟打交咯，做睇明。我 one compare 啦，你查嗰係咪前冇冇得手。呢度出發大家。加埋大嗰個人，嗰個唔同㗎，嗰個唔有寫嘅。我係 Woods 啊我 Woods 係邊度 Woods？我 Woods 係咁我唔覺得呢個邪魔嘅地方嚟啊，揾到 Woods 上邊啊 Woods。咁你係 Forest 嘅嚇，你歸啊，墳墓出手。Forest 喺度 ，Woods 喺度。哦，得呢度都 Woods 喎。係咪有兩個歸啊？呢個世界。咪一揀啊咁樣。應該得一個嘅啫，唔會有兩個。Thank you Forest。係咪有地頭有兩個歸啊㗎？你 Graveyard 出嚟啊，咁暴嘅你。係啊，你斜派㗎嘛，我都係。係咪呢啲地頭有兩個歸啊㗎？冇㗎。